大家好，我叫陳士宏，我大仔陳秀倫，我哋叫做倫倫。佢4歲就確診患咗嚴重自閉症，咁我就今日繼續向大家介紹佢。今日呢篇文章嘅題目叫做從小以甚少説話。咁至今阿倫倫佢都唔會講一句長嘅句子嘅，亦都好少發聲話叫爸爸媽媽。咁我相信其實係佢終身佢都唔會點講嘢。咁佢出世嘅時候，好似其他小朋友一樣，就係用喊嚟到表達自己。咁我哋亦都好似其他嘅父母，就一路咁學習去掌握佢喊嘅意思，係代表肚餓啊、疲倦啊，抑或想我哋抱。大概7個月大嘅時間，咁佢曾經係叫過爸爸媽媽嘅。咁我哋都相信佢幾個月之後應該識得同我哋開始講下嘢，但係呢個願望係冇實現到。幾個月之後，佢仍然只係發一啲單音，咁有陣時都分唔清楚係代表乜嘢意思嘅。咁嗰啲單音好單調重複，之間亦都冇乜嘢分別。咁我哋當然係覺得有啲奇怪，但係周圍嘅人都話男仔係比較遲啲講嘢，有啲甚至遲到去3歲先至會嘅。咁我哋當然一路就喺度等。咁但同時咁佢都一路長大，身體健康。咁喺我哋眼中仍然係趣致可愛。而家諗，其實佢大得比較慢。佢18個月大咧，佢先識得企起身行路。而喺個身體比例方面，佢從 BB 仔開始咧，個身材就比較短啲，個頭又比較大。雖然咧佢冇嘢講，但係因為我哋每日都同佢接觸，咁非常咁熟悉佢，對於佢嘅需要同埋狀況係好了解，所以冇乜嘢重大嘅所謂溝通困難，只係隨住佢年紀一路咁長大，同其他人比較起嚟，個分別越嚟越明顯。直到佢去幼兒園，幼兒園當局同埋社區護士約見我哋嘅時候，作咗一個好簡單嘅測試，咁我哋先發覺阿倫倫喺好多方面都比同年紀嘅小朋友係發展得慢。嗰陣時佢都未夠3歲，咁我哋諗阿倫倫或者真係有一啲學習方面嘅困難。咁其實喺佢證實患咗自閉症之後，我哋仍然係期待佢遲早都應該識得講嘢。咁我哋曾經有一位親人都係好希望阿倫倫可以正常發展嘅，咁都去求問過一啲睇相嘅人。咁嗰個人回覆就係阿倫倫應該喺6歲度就會講到嘢㗎啦。咁呢一個願望都係冇實現。喺100個小朋友裏面，大概6個係一生佢都係缺乏語言溝通嘅能力。咁阿倫倫都應該係屬於其中一種。但係佢聽佢係明白嘅，但係至今佢都唔會叫我哋爸爸媽媽。係曾經有一次佢叫過我爸爸，嗰次係大概5、6歲度，我哋喺酒樓食晚飯，咁佢都喺度食嘢，突然之間應該係食物塞住咗佢個喉嚨，佢唞唔到氣，然後喺危急嘅時間咧，睇住我好緊張咁樣叫咗聲爸爸，咁好幸運，一陣間咁個喉嚨咧就通返啦，所以咧就冇發生乜嘢事故。咁喺屋企我哋就係講廣東話，喺學校老師就講英文，日常起居生活嘅事佢都明白，但係咧我相信一啲抽象嘅概念佢係唔能夠掌握。同佢講道理，我估佢只係明白到好簡單嘅事，咁佢亦都淨係講單字，大部分都係同食物或者係玩有關。譬如食麵麵、食飯飯、飲汽水，仲有一句佢好中意嘅盧盧食快時，即是咩意思呢？去麥當勞食薯條。咁佢唔滿意嘅時候呢，就會5聲抗議。
唔高興或者驚嘅時候咧，就會識得講驚驚；激氣嘅時候咧，就會講激激。激激同埋驚驚其實差唔多，咁啊都唔係容易分。咁有一樣嘢都好有趣嘅，佢想去玩，佢就會話 vacation。咁個意思咧，即係要係遠遊啦，唔係就咁出下街。咁而家多咗一句咧，就係叫做 Christmas tree。咁即是代表咧唔使返學。咁除此之外，佢好中意唱歌。心情緊張嘅時候咧，就會唱得又急又快又高音。咁比較麻煩就係佢有陣時中意喺凌晨時分上咗床之後咧，佢先唱歌，咁就比較嘈咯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就會十分咁懷念咧佢唔講嘢嗰陣時嘅寂靜時刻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。